Hello，大家好，我嘅 me time 時間啦，要入西貢探咗阿婆先啦，然後再落去西貢度食嘢嘅。我見到西貢嘅開咗好多 coffee shop 啊，好多各樣嘢，超正咯。而家咧我就會準備出門口噶啦。咗啦，其實我3歲前咧係我阿婆湊我嘅，咁所以其實西貢對我嚟講係第2個屋企。Pizza 咧係我其中一樣鍾意食嘅嘢嚟嘅。有翻嚟西貢咪好食咯。好味。嚟到啦，我食到啦，仲有呢個牛油果加配茶，老師介紹話冇咁甜喎呢個。有杯奶昔咧，係真係唔甜咯，10蚊嘅，我覺得 OK 可以接受，因為喺我面前打半個牛油果咯，所以係我覺得可以接受嘅價錢咯。飲到好重嘅茶味啦，所以我覺得好 OK 咯，真係，我應該會再飲噶啦。我喺將軍澳度讀中學啦，鄧肇堅嘅運動場運動會嘅，完咗個運動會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過嚟呢邊度行下海邊啊，然後咧就會行去嗰間嘅，我記得有一年係去過嗰間 bar restaurant 度坐低飲嘢咯，但係當然唔係飲酒啦，咁嗰時我哋未夠18歲，其實我係飲嗰啲檸檬茶啊，嗰啲各樣嘢嗰啲咯，檸檬水啊。今日平日過嚟咧係好好，我覺得要冇人啊咁滯啊，獨巴。呢啲太晒啦，大班花超。而家咧就係過去我以前運動會前啦，我會過去買早餐嘅一間叫做餅店嘅，嗰間係。都我覺得幾好食咯，係食回憶㗎啦，回憶味行過去，其實好出名嗰間叫西港。買咗呢個英式鬆餅，我以前唔係買呢個㗎，我以前係買菠蘿包嘅，太耐冇食咯。咁中學畢業之後去到而家咯，幾年啦真係。呢間都係常嚟嘅麵包，好食㗎，入邊啲包呢個。勁好味，正，所以入到嚟我一定係買100零蚊嘅出翻去咯。而家咧過咗嚟我奶奶呢邊咧就要攞嘢，我頭先咧食咗個奶昔嘅，食完冇飲過水啦，去到而家應該我諗1個鐘半個鐘度，都至少半個鐘啦，係冇任何口渴咯，係啱啱先至口渴咯。翻到屋企啦，咁但係一陣間咧我要出去接翻我個仔，咁今日咧買咗呢對好有收穫嘅襪，我覺得呢個咧係呢排嘅賣嘅最開心嘅最好嘅一樣嘢咯，呢對係20零蚊咯，定唔知10幾蚊，嗰個質素摸落去都幾好咯，唔錯咯。今日超滿足啊，我覺得我直情係一個人自己行啦。多咗好多新嘢咯，好細個時候咧就係冇咁多新嘢嘅，都冇咁應
該話 coffee shop 係真係唔係好見到。有個 music 個老細服務態度好好，真係好好，即係我都冇同佢講我係有拍片嘅，我淨係話我睇咗維斯嗰個片而過嚟幫襯嘅啫，解佢哋有啲咩新品啊，同埋期間限定嘅嘢咯。買咗呢一個嘅 ham 啦，就60蚊嘅，咁就買咗一包，即係佢係有塊 ham 喺度，跟住俾你，跟住佢即場，即係總之佢會切好俾你咁樣，就要幾多咧？就佢就會包俾你咁樣嘅，佢咧每次都會買嘅 ham，每次佢都會買啦。呢個每次佢都會買。爹哋係做甜品師傅啦，咁佢咧係有整過呢個豬肉卷翻嚟，發覺咧食落去係同我爹哋整嘅一模一樣。我食嘅係一個回憶嘅啫，因為就喺個西貢餅店嗰度買啦。呢個我喺嗰間做餅鋪嗰度咧，就係買咗個腸仔包俾我老公啦。咁呢度咧就買咗 total。呢度啦，仲有間餅鋪就買咗100零蚊。